大家行好運，你都識到我咧，結業啦，拜拜㗎啦，個人唔係拜拜，係間鋪頭拜拜啫。多謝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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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感激啲街坊有全部都好朋友嚟嘅，多謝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喺荃灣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因為我咧，我老婆啊，荃灣好熱頭啊，荃灣咧，我啲水上人咧，叫船隻咧叫荃隻，即係渡海船。咁啊，荃灣咧其實係船灣，我哋泊船嘅地方，因為佢個灣啊嘛，有個灣位啊，我哋泊船嘅地方。咁水上人咧叫船咧荃，於是乎荃灣就咁嚟㗎，有冇搞錯冇？真係。喂，嗱，教你寫一個字，嗱，我哋冇認識正確嘅正字嘅，正字係上面有話，下邊個子字啊？其實個子係講咩㗎？子咧即係行為咁解嘅。咁一話咧同咩咩天，即係你自己做嘅行為一切要根據上天嘅旨意，唔好違背上天。咁就為之正確啦！我哋做人咧就要正確，好唔好？係正確，就係咁解㗎。好多人都唔識解㗎。正字點解上面一畫，跟住一個字咧就係指嘅行為咁解。真嘅，中指咁即係叫你咧停咗嗰個動作。嗱，我哋手指咪叫指啊，腳趾咪叫指啊。個音咧就係指啊，但係寫法唔同。音就係代表咧個行為，手指係行為啊，腳趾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個字就係咁解㗎。我有一樣嘢考下你哋，喂，嗰啲斯坦啊，咩巴基斯坦啊、巴勒斯坦啊，好多斯坦㗎。喂，大家知唔知斯坦點解㗎？當然我唔知。嗱，我解你聽，斯坦一民族咁解。譬如呢班人聚喺呢度，而家成班好朋友聚喺度。我哋呢班友咧就叫做深水埗斯坦，如果喺旺角做呢班友咧就叫做旺角斯坦，即係旺角民族。呢度係深水埗嘛，深水埗聚喺度咧，深水埗斯坦即係深水埗民族。喂，你考下啲大學生，考下啲教授，包佢唔識。喂，淨係我識，係淨係我識嘅啫，唔係叫咩？呢啲考下人。斯坦點解啊？唔識解，係代表民族嘅意思，明白未？係 OK，好開心啊！又學到嘢啦。喂，唔收錢喎，係啊，冇收我錢啊，係好開心，好開心，係真係好開心。Yeah，thank you。講你上嚟真係好笑㗎，真係爽。係啊，係啊，所以我老婆話我傻佬咯，我個花名又傻佬啊。記住呢個字啊，正字點解？子字點解？同埋斯坦點解？因為你學曉咗咧，包你考起個教授，考到佢咧冇得撈啊！有冇搞錯？教授喎，唔識嘢嗱，你就唔識嘢咯。如果佢唔識嘢，叫佢嚟，等我教佢。我係教授嘅教授。係。呢個生嘅教授，真係教授啊！嘅教授，大家有學生㗎，有大學生㗎，翻嚟講。